人生裏邊呢，真係有好多遺憾嘅。但我諗有一種最大嘅遺憾就係唔可以喺自己嘅親人離世嘅時候，好好咁樣向佢道別。所以呢，其實如果當你嘅親人係病緊嘅時，原來你有機會去陪伴佢，珍惜佢，同佢一齊度過離開世上嘅日子呢，其實真係一個祝福嚟。好多人其實係冇呢咁嘅機會，連講一聲再見或者見最後一面嘅權利都可以俾人剝奪嘅。今日呢，好想同大家分享下Kevin 嘅故事啦。其實點解值得分享呢？因為呢個係好少見嘅 case 啦。因為入到嚟我哋精神病院啦，特別係喺重症科嗰邊啦，係通常係好長嘅時間你先會見到佢有轉變嘅。但係今次呢係好快喎。咁或者我俾少少，即係好快睇到佢係醒啊！我哋嗌醒啦嚇，咁同埋即係康復，一路慢慢康復啦咁樣。咁我俾少少背景啦。嗱，咩今日咧呢個故事咧，咩人啱聽咧？如果你係過來人咧，係啦，就非常啱聽。如果你係覺得自己真係你對自己好多嘅不滿啊嚇，你睇唔起自己啦。又覺得身邊嘅人其實又唔中意你啦，你對自己以前所做嘅嘢咧係覺得好後悔啦，又覺得好似冇乜人幫助你，冇乜人支持你，甚至乎覺得咧真係唔好嘅事咧一而再再而三咁樣發生，好似咧四面受敵咁樣，咁就好啱你聽啦。咁俾少少背景你先啦。Kevin 咧就係一位點講咧，黑社會大佬啦。你想像到嘅嘢咧，其實佢都即係嫖賭飲吹啊，咩都發生過噶啦。咁就有試過戒毒啦，又食翻啦，又再戒啦咁樣。咁佢而家甩晒嘅嚇，當然一條好長好長嘅路嚟嘅。咁呃唔到我哋噶嘛，我哋睇你啲驗血啊、驗尿啊、報告啊都睇晒噶啦。咁佢都即係戒咗毒戒咗酒啦。咁佢一路即係講佢嘅以前啲故事嗰陣時咧，即係你哋即係一般人以為啊，即係睇啲黑社會啊、古惑仔先至會係發生啦。咁其實係仲恐怖嘅，好多嘢係啦。咁佢又即係出入監房啦咁樣。咁佢都即係佢點樣形容自己個生命咧？佢一生咧就係喺仇殺啊！係啦，即係打殺啊，賣毒品啊，係啦，嗰啲咁樣嘅，即係誠惶誠恐啊！佢嘅日子咧係冇平安過咯，係啦。咁 anyway，咁今次點樣係trigger 咧又入翻嚟即係精神科啦？咁話説咧，佢就話咧2年前，咁佢媽媽咧就過咗身，咁其實佢而家咧都係一個哀傷期裏邊嘅，咁但係最難過嘅係咩事咧？就係佢想去媽媽離去，同佢媽媽關係好好嘅。咁佢想佢媽媽走，想去探媽媽，但係咧即係有人唔俾佢去探啦。咁佢就即係稱呼呢位姐姐叫做 bitch 啦。咁我又唔知係邊個啦。咁佢一路鬧一路講嗰時就話呢個 bitch 唔俾我去咁樣啦。咁佢一路講嗰時咧，佢都話佢想探媽媽，但係呢個 bitch 唔知點解有呢個 power 啦嚇。咁佢就令到佢最後係唔可以，即係媽媽離世，即係死之前咧，佢係冇機會同佢道別。而呢件事，你想象下，一個你咁愛嘅人，而你係 say 唔到 goodbye， 係的確係一個遺憾嚟嘅。所以佢唔單止傷心啦、遺憾啦，甚至乎好嬲怒。咁喺佢整個即係探訪個講嘢嘅時候咧，佢分享嘅時候咧，佢係好大聲、好惡同埋好嬲。2年前媽媽失去咗，而今日點解再入嚟咧？就係佢上個星期接到爸爸嘅電話，咁佢爸爸咧又係dying喎，即係已經係即係 hospice 啦。
善終啦，咁佢爸爸 contact 佢啦，咁佢就 miss 咗 call 啦，咁佢想 即係揾翻爸爸覆電話，咁當佢打翻俾爸爸嘅時候咧，佢話又係嗰個 Beach 聽電話啦，咁個 Beach 就唔俾佢見爸爸喎，即係重複緊2年前嗰件事啦，咁我都即係我都估到啦嚇，即係通常如果即係佢再揾佢咧，咁阿 Beach 就話如果你再打嚟咧，我就報警咁我估計啦，即係聽得好多啦，即係點解你 Beach 有咁樣嘅 power 咧？就可能以前Kevin 可能做過一啲即係比較 violence 嘅嘢啦，或者係 threatening 嘅嘢啦，咁就有啲 court order，咁變咗就唔可以接近當事人，即係嗰類咁嘅嘢啦。如果唔係，點解真係可以有咁樣嘅權咧？咁但係佢同父母關係都好好嘅，但係中間有啲屋企人喺度阻攔，嗱呢樣嘢咧係真係好卑鄙啊，係好卑鄙啦！即係你自己唔中意呢個人，你剝削埋人哋嘅權利，亦都唔俾佢去見自己嘅父母嚇，呢個係非常之毒辣嘅。咁就亦都唔怪得 Kevin 就係好嬲啦咁樣啫。咁佢好，因為佢有啲 traumatise，佢唔想今次爸爸走之前都見唔到佢，又重複翻好似同媽媽冇機會道別咁樣嗰個情景啦，係啦。咁變咗佢咧就都有好多其他嘢啦，當然咁就入咗嚟我哋醫院啦，咁樣又對自己好冇信心啦，又想了結生命啊咁。但係有樣嘢好特別嘅咧，就係當佢去講嗰啲事嘅時候咧，佢係一路冇望住我嘅喎，咁佢一路咧就望住個窗嘅，咁我由佢講啦，由佢爆啦，由佢呻啦咁樣。咁除咗呢單嘢咧，咁佢仲有咩？當然有幾件事啦，咁佢就即係想申請一啲嘅 shelter 啦，咁但係因為佢個年紀啊定唔知咩原因啦，咁人哋就唔收佢咧，係一個基督教機構嚟嘅，咁佢又好嬲啦，佢就講呢個基督教機構啊，我細個嘅時候啊，我成日都奉獻俾佢哋㗎，我記得㗎，我媽媽教我咧，即係。大家都知咩機構嚟嘅啦，其實就係有時喺企喺 Safeway 門口啊，喺度搖緊個鐘嗰啲啦，咁就會有個即係叫你俾奉獻咁。咁佢記得佢自己咧都成日幫呢個機構，佢話佢冇諗過咧，即係今日自己有需要嘅時候咧，即係佢哋就唔理我啊咁。即係其實一般人係會 mix up 咗咯，即係 management 嘅嘢同埋唔同嘅機構有唔同嘅即係 regulations 啦，可能 anyway 咁佢咧就因為呢件事咧，佢就講翻起啦，佢以前細個都有翻教會嘅，咁我就話咦，咁你有冇即係 church 有冇人 support 你啊？佢話我冇翻好耐啦，佢話我哋呢啲咁嘅人一聽到我吸毒，我點會理我啊咁。其實真係啊，即係好多我聽好多病人都係咁講啦，即係教會咧係真係都幾失敗喺呢方面，好難牧養到呢一啲比較另類嘅朋友啦。咁佢對教會亦都好失望啦。佢話我教會啲弟兄姊妹啊，我病咗咁多次，佢話我牧師一次都冇嚟探過我，但反而佢自己咧即係過來人嗰班嘅兄弟啊，反而仲有女啊，仲有骨氣啊，就會係即係會嚟攞嘢俾佢食啊咁樣。佢真係道出咗一個好真實嘅教會裏邊咧嗰種嗰個咩關顧咧係做得好差啦，係啦，咁聽咗好多病人都係講，即係投訴教會裏邊嗰啲都係咁噶啦。好啦，咁跟住咧仲有乜嘢咧？就係有幾樣嘢冇地方住啦，教會又冇 support 啦，咁樣咁就最近呢單嘢咧就好驚唔可以同自己爹哋道別啦，咁佢就好火爆啦，咁就係咁鬧，係好燥啊，係好有火，好燥啊咁樣。咁我由佢講，由佢呻，由佢爆。跟住咧，到佢講完之後咧，我大部分嘅時間我都係聆聽啦。咁跟住我就淨係問咗佢一個問題。我話其實你知唔知自己係邊個咧？嗰個 moment 咧，佢就轉個頭過嚟，佢望一望我，有眼神接觸啦。咁我就同佢講，佢講咗好多嘢啊嘛，係咪？佢講咗好多都係自己以前黑社會啊，我又吸毒啊，我又唔掂啊，我又有精神病啊，咁我又冇鬼用啊，即係自己唔可以同媽媽道別啊，咁又冇人中意同我做朋友啊，咁佢全部啲嘢都係喺個腦裏邊咧，都係負面嘅嘢嚟嘅。但你同我講你係基督徒，
所以我問你，你其實你知唔知自己係邊個呢？好多人都話自己係基督徒，我唔係同你講緊基督徒。OK， 我係講緊你知唔知自己嗰個 spiritual identity。咁佢望一望我咯，咁好似期待緊我有個答案俾佢咁咯。我話嗱，我就冇啦。不過聖經就係咁講啦。You are created in God's image。然後呢，佢就爆喊喎。嗱，對我嚟講啊唔奇嘅，即係好多時嗰啲大男人啦都會係即係喺我面前喊咧，唔係因為嗰種唔好意思。嗱，我覺得咧反而亞洲人係嘅，即係嗰啲什麼流血不流淚嗰啲係嘛？所以我成日問你，你有幾多桶血流啊？有淚啊，梗係要流啦。係一個情感嘅抒發嚟嘅，係一個好 man 嘅。男人流眼淚真係好 man 嘅。我成日鼓勵啲男士，喂，上帝創造你，喂，包埋我哋啲眼淚嘅喎，你點解唔用呢？做乜咁慳呢？係咪？血你有幾多桶流啊？好快流晒嘅啫喎。Anyway， 當有眼神接觸，然後呢，我話聖經真係咁講嘅喎，係咪啊？你係藉住上帝嘅形象而做啊嘛。What does it mean？That means you are holy。你係神聖嘅咯。喂，你藉住上帝個形象，上帝嘅形象係乜嘢啊？係 holy 嘅 image。跟住佢叭叭聲喊喎，我又俾佢喊下先啦。喊咗就好啦，喊咗就軟化，就可以慢慢傾。嗱，其實點解我覺得 Kevin 有得傾咧？因為佢有火啊嘛。係咪？佢有火，佢有咁嘅 energy 啊嘛。咁我咪鼓勵佢，你可唔可以用翻呢道火啊，去撻翻着自己嘅信心？就係用住呢一啖氣 transform， 將你嘅 anger、你嘅嬲怒 transform into a positive function 去自救。其實係可以嘅，反而咧有啲係撇晒啊，冇晒動力啊，冇嘢同你講啊。我其實以前有個 case， 我有個 video 我都講過，好似係 David， 你哋睇翻 David 嗰個係真係你有你講啦，我已經決定咗做乜噶啦。嗱，嗰啲其實就好難，人哋幫緊你啊嘛，大佬係咪先？我成日講醫生幫緊你，藥物幫緊你，係咪啊？社工幫緊你 chaplain 幫緊你，但你都要幫自己㗎。但佢哋唔知道點幫自己嘛，因為佢睇唔到自己有能量啊嘛，佢睇唔到自己得啊嘛。其實最主要嘅咧 pastoral care 就係你要幫助佢睇到佢自己有咁嘅內醫治能力，佢有道火，佢有道能量，佢有個 agency， 同埋最重要就係個 spiritual identity。在佢嚟講，我咪毒販咯，我咪坐過監咯，我咪黑社會大佬咯。唔係呢啲啊，呢個係你部分嘅你嚟嘅啫。我講緊係你個核心個 core， 係咪？你嗰個屬靈嘅身份，呢個先至係永恆嘅身份。舊嗰啲嘢可以抹去，一定可以抹去，一定可以重新。慢慢咧睇到咧，當佢慢慢軟化嘅時候咧，佢嗰種硬淨啊，佢嗰種火爆啊，真係可以幫自己重生喎，係嘛？咁咧佢就睇到佢咧，佢寫個 journal 啦，佢又俾佢啲 journal 我睇啦。另外又睇到我哋成隊 team，我會睇我哋開會嘅時候咧，即係各方面咧睇到佢慢慢係對自己有翻信心。咁我都覺得係好嘅，竟然佢會揸起支筆寫嘢喎。黑社會大佬係唔寫嘢噶嘛，係咪？但佢中意寫嘢喎，咁呢個都幾神奇嘅，真係。咁慢慢睇到佢咧，就係將我話嗱，你將自己點樣今日嘅感受寫低佢 ，OK？ 有咩進展寫低佢，其實你會睇到自己嘅 progress 噶。因為點解咧？我哋一定會跌上落噶，一定會上會落。但係當你掀翻本簿去睇呢一本簿，就係你自己進步嘅憑證，去鼓勵翻你自己。喂，我曾經得過喎，我做到嘅喎。而當我冧一冧跌嗰陣時，又發生咩事咧？乜嘢 trigger 到我咧？嗱，呢個就幫到我哋去改善啦。係啦，咁咧即係如果你哋係
各位聽眾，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啦，都係好唔開心嘅，覺得真係好唔愛錫自己啊，即係唔係唔愛錫自己係點講咧？係唔中意自己啊，係啦，即係覺得自己好冇用嘅，睇唔起自己啊咁樣。我諗最重要嘅嘢咧，就係你自己嗰個 core，你自己一個 spiritual ground 咯，你要企翻正。知道自己係邊個咯？如果你係有信仰嘅，呢個係當然係最好啦。如果唔係，你都要係一定去揾人去輔導啦，你一定要去睇醫生啦，唔好怕食藥，唔該。係有好多種藥嘅，真係要試，但係咧。唔好懼怕咯，係啦，藥物咧係幫到噶啦。如果你情緒真係好低落啦，咁希望你真係揾到一個有愛心嘅教會啦，可以係跟進你啦。咁同埋一定要係有支援啊，一定要揾翻一兩個咧係願意聆聽你嘅朋友。老實講，朋友好難係俾答案嘅。朋友咧，真正嘅朋友咧係同行。就好似我呢個節目嘅名咁樣啦，係大家一齊同行啦，一齊陪伴咁樣咯。咁希望Kevin 嘅故事啦，佢個 energy 啦，佢個 light 啦，都可以帶到俾大家嘅一啲嘅鼓勵啦，一齊行。係好似 Kevin 咁樣啦，你諗佢經歷咗咁多嘢嘅時候咧，佢對自己都冇晒信心嘅時候咧，其實係得㗎咯。即係如果一個咁好似 Kevin 咁嘅情況都可以能夠重新啦，可以係重新做人咧，我相信我哋都係可以嘅。